歡迎收睇我們這班，大家好，我係聰哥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維維啊。咁有好多小朋友咧都會有游水嘅習慣噶嘛。我知道咧，如果游水嘅姿勢都唔好嘅咧，有可能咧就會咧導致肌肉勞損噶噃。咁既然咁樣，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啊，當然咧就要有我身邊呢位嘉賓啦，就係註冊物理治療師 Kenneth 哥哥。係，仲有大位嘉賓上嚟喎，就我身邊啊，就係我哋2級嘅游泳教練，係龍 Sir。Dragon Sir，Dragon Sir 你好。啊，Kenneth 哥哥。嗱，到題啦。咁我成日要游水噶嘛，我一跳落個泳池咧就係咁游噶啦。咁其實咧我游水咧係唔係游得多會令到我肌肉有勞損嘅咧？係講得好啱啊，維維。咁其實咧游水咧，我哋話就唔同我哋打其他球類運動啊，或者做其他運動，就少啲有一啲扭傷嘅情況出現嘅。不過咧好多時因為游水咧譬如我哋話有啲專業嘅運動員啦去練水啦，或者小朋友去練水啦，練個時間好長咧，咁好多時咧佢哋重複咁樣去做一啲動作，咁就會形成一啲勞損嘅問題多啲，就好少扭傷嘅問題。咁啊問下龍 Sir 先啦，阿龍 Sir，我想問下游水最常見到自由式係有啲乜嘢情況去扭損咧？會係其實自由式咧可以就唔好講話係扭傷嘅，因為咧可能佢哋因為要重複將一個動作做好多次，可能譬如我好似頭先維維講，佢可以游好耐嘅，有個鐘嘅，咁其實你諗下啦，一個動作一下啫，只游一步，咁你可能一個直潮游好多下，咁你變咗不斷重複做一個手踭嗰個膊頭嘅動作，咁有啲人咧可能喺陸上個膊頭其實已經有勞損，佢唔覺啊，佢再不停咁游嘅時候咧，游下發覺，咦，有時會聽到格格聲咁樣嘅喎，咁所以我哋都可能要請教翻阿 Kenneth 哥哥，究竟點樣拉筋咧，可以幫到我哋咯。哦，即係游水之前最好咧就做足嘅熱身運動，就係拉筋啊，就可以舒緩咗你嘅肌肉嘅勞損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咁喺了解我哋要做啲咩拉筋之前咧，我哋首先了解我哋游自由式嗰個動作係做緊啲咩先。好啊。咁原來咧，我哋做自由式游水嗰隻手嘅動作咧，譬如我哋個手踭高個膊頭，原來咧隻手咧係做緊一個內旋嘅動作。內旋係啦。係啊。咁但係有一些時候咧，我哋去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咧，因為我哋想可能提升運動表現或者太心急啦，咁我哋嗰手咧就內旋嗰個動作咧轉得太犀利啊！即係譬如我哋話好似隻手指公咁樣，如果我哋手指公咧指晒向地下嘅方向轉得太多咧，咁原來咧我哋話又要攞個膊頭出嚟睇下啦。哦，係啦。哇！你個膊頭真係隨時拎出嚟㗎。係啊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膊頭關節。咁呢度咧，呢個係左手嚟嘅。咁原來咧，我哋本身膊頭關節咧係有一啲我哋叫肩袖肌肉群啊，去套住呢個我哋叫球窩關節，呢個膊頭關節。咁當我哋隻手咧原來向內旋得太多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呢個肩袖肌肉群咧，呢一紮嘅肌肉咧就會夾住嘅。因為原來佢個呢個肩關節，我哋向內轉得犀利咧，佢就會夾住呢個筋位。咁如果佢夾得犀利，即係不停重複內旋得犀利啦，而不停咁樣夾住個筋咧，咁個筋腱咧就會發炎啊。咁如果有呢個咁嘅發炎嘅情況咧，就可能就好似龍 Sir 講嘅情況啦，舉得高過嗰個手踭高過膊頭，就會有嗰個膊頭關節痛楚嘅情況。內旋嘅肌肉用得好多，因此咧我哋去拉筋嘅話咧，就要拉一啲咧我哋話用內旋肌肉用得多。譬如內旋肌肉係用緊啲咩啊？用緊啲胸肌嘅位置。胸肌嘅位置，胸肌嘅位置即係邊度咧？可能我哋話用緊個胸大肌啦，同胸小肌好多。胸小肌喺邊度咧？就係原來我哋個膊頭嘅位置。落到嚟胸肌咧，呢個位置咧，好似一個啱啱喺腳底咧，你隻手擺喺呢度打斜嘅呢一個肌肉咧，隻手板啱啱遮住呢個位咧，就係個胸小肌嘅位置。胸小肌係啊，胸小肌。咁佢主要做內旋嘅動作。咁如果我哋要拉筋，你點樣拉咧？我哋可能請阿龍 Sir 示範一下啦。首先我哋隻手咧扣住，擺喺嗰個後尾枕嘅位置。咁就咁擺咧。如果本身有啲人佢嗰個呢個胸小肌嘅位置都好緊咧，可能已經扯住咗。係冇錯，我有少少咯。係啊，可能有啲有少少扯住咗㗎啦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做伸展嘅時候咧，可能揾個朋友或者揾其他嘅同學仔啦，喺後面咧幫手咧推一推，即係將嗰個手咧向後壓，壓少少。hold 幾耐咧？即係維持幾耐到咧？我哋維持咧數10秒為之一下，咁啊做10下，咁啊覺得有拉扯嘅感覺，咁咧就去 hold 住，咁咧可以喺游水之前做，游完水之後咧都可以做嘅。咁除咗胸小肌之外咧，我仲要預備咧有某一啲嘅胸肌咧係需要做呢個熱身運動嘅，你仲有冇？如果我哋話基本上做呢個動作咧，都拉到胸大肌、胸小肌㗎啦，即係都可以拉得到內旋肌肉㗎啦。嗱，但係我知道咧，本身咧其實咧游水咧，咁啊除咗呢啲肌肉勞損咧，可能咧就會喺呢啲嘅地方啊，但係咧有時咧腳會唔會其實都會有勞損嘅咧？腳咧其實就如果我哋話游自由式咧，
都會用好多嘅。不過勞損咧又未必，但係咧，如果嗰個腳腕咧夠鬆咧，其實咧都會提升到個運動表現嘅。但我見到咧好少人咧，即係會做呢個腳部嘅熱身運動嘅，通常咧都係上身啊或者扭下啊呢啲啊，咁啊跳落水。咁如果我真係要做腳部嘅熱身運動啦，咁阿龍 Sir 有啲乜嘢方式可以教下我哋嘅咧？好唔該，咁麻煩啊！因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有時咧游水都會帶塊浮板去㗎。咁其實咧有個動作咧，有塊浮板咧就做到嘅，亦都幫到我哋嘅。咁譬如可能我哋去到池邊啦，只需要擺低塊浮板。咁咧大家可能咧都留意到一啲日本人咧，或者啲日本餐廳會點坐嘅。佢哋咧興咧就將隻腳咧平放喺度，之後咧我哋咧就用自己重量咧壓向個腳腕度啦，令到腳腕咧有個拉筋嘅動作嘅。即係好似你而家咁。係啦，但係有啲小朋友咧可能啲腳腕已經比較鬆啦，可能佢就會覺得咦？好似拉唔到喎，咁其實佢哋會將個身傾後，係啦，所以啲小朋友咧，直頭可以將成個人瞓喺地下度啊，甚至乎將個膝頭提高，令到咧個腳腕咧可以拉得更加鬆，咁令到可以提高佢哋嘅打腿嘅表現咯。哇，咁犀利㗎，可以咧瞓低咁。係啊，瞓喺地下度可以。咁我想問一問啦，嗱，如果小朋友真係游緊水之際，真係拉親咗頭先所講嘅位置啦，我點樣解決咧？可以？如果咧真係其實可以即係好似覺得咦個膊頭有啲唔舒服，可以做一個簡單嘅檢查你自己。係點檢查咧？係啊，咁如果簡單嘅檢查點做咧？首先嚟講咧，我哋話首先將隻手擺喺前面，手指公指向地下。如果正常人咧，我哋話舉咁樣舉，向隻手舉上去，覺得咧就唔係太痛，少少夾地嘅。係。但係如果佢真係有筋腱發炎嘅時候咧，我哋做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咧就會好痛啊！可能舉到90度，再上咧就上唔到㗎啦。咁如果你真係發覺有咁嘅問題，咁你如果真係有咁，咪要去揾物理治療啦，或者係醫生嘅檢查。咁除咗手之外咧，腳我都可能會有勞損嘅喎，都會痛嘅喎。腳嘅話咧，好似譬如同頭先好似龍 Sir 咁樣講啦，如果佢真係坐喺度挨後，如果佢冇乜痛楚嘅，咁其實都 OK 嘅，亦都拉得到四頭肌嘅。好啦，今日咧唔該晒 Kenneth 同埋阿 Dragon Sir 咧，咪介紹咗啦咁多嘅游水嘅知識俾大家聽。